好耐呢冇拍深圳嘅影片啦，今次呢，我哋會搭地鐵嚟到太子灣站 B 出口，就係呢探索呢個全新嘅商場 K11 Eco's。呢個商場呢，同地鐵呢係連接住嘅，咁所以一出呢就會見到噶啦。上電梯啦，呢一層就係 basement，我哋會見到 B&Y 呢間烘焙，聞到呢新鮮出爐嘅味道。咁望下啲價錢，呢個肉鬆小貝呢係13.9。除咗麵包之外呢，仲有三文治同埋蛋糕。佢標榜嘅人氣爆品呢，就係呢個蟹黃肉鬆吐司。離開咗麵包鋪之後呢，我哋繼續向前行，有大家熟悉嘅 Rolling。仲有呢一間雪糕店，價錢呢係由38蚊至到46蚊不等。之後見到嘅呢，就係香港都有分店嘅瑞幸咖啡。再行前呢，就係間回收嘅店鋪，咁佢呢就會收手袋啊或者係電子產品咁嘅。咁個 mon 呢有大概標示個價錢嘅。Basement 嘅鋪頭唔多，咁我哋而家呢就上一樓睇下。呢個商場呢係2025年4月28號呢先正式開幕嘅。咁佔地呢有成23萬平方。鏡頭呢見到佢設計嘅風格呢都有啲似香港 K11嘅繆斯。呢度呢設有南館同埋北館。睇翻佢嘅水牌呢，就寫一樓呢就係 Eco's 嘅 Edition。上到嚟呢，見到有好多唔同品牌嘅公仔。呢一個定價呢係175蚊。有港人熟悉嘅 Pop-Mart Labubu 自助售賣機。呢度嘅商鋪設計呢有少少奇怪嘅，每一次入去呢都要落一級，要小心棘到。有好多呢自家設計嘅可愛小品牌。咁定價呢，以深圳嗰個消費嚟講呢，都係比較中產少少。5至10寸嘅公仔呢，一般呢都要百幾蚊或者200幾蚊。中庭嘅位置呢，有一間小食咖啡廳。咁佢呢就以呢個熱氣球為主題，感覺呢都幾得意嘅。咁想打卡嘅朋友呢，就要消費先至可以入座影相。熱氣球餐廳旁邊呢，又見到呢間小商店，咁個名呢就叫有毒，毒呢就係孤獨個毒。品牌呢設計嘅顏色就比較簡單，係黑色同埋白色。商場呢，除咗有扶手電梯之外呢，亦都有 lift 嘅，咁我哋就直接搭 lift 上5樓。lift 呢係用上咗香檳金嘅顏色，設有呢輪椅人士嘅掣位。5樓呢主要係中西醫嘅診所，另外呢亦都有啲推拿按摩嘅店鋪。然後呢，我哋就搭電梯上到去6樓，一上到去呢，就係一個藝術嘅展覽。呢一個呢係需要付費入場嘅，咁就係69蚊入場費。旁邊呢個藝術商店呢就可以入去睇嘅，但係呢展品就唔多，得幾幅畫啫。呢一層呢主要都係食肆嘅，咁就非常之多人啦。而且呢而家係5一黃金週，今日呢係5月4號。我哋呢最後呢就揀咗食淡魚，因為呢一間呢係最快有位嘅，設有呢自助嘅冰粉，有圍裙提供。我哋呢點咗豬手串燒，咁個皮都燒得幾脆嘅，上面有啲孜然粉，都幾惹味。嗌咗沙冰同埋竹蔗茅根，嗌咗呢一個蒜香魚，有3款魚呢可以揀嘅，我哋就揀咗懷黃魚，咁佢就聲稱呢肉質呢就會比較肥美啲，同埋細嫩爽滑啲嘅。埋單呢就係269.9。食完嘢之後呢，我哋就落返去4樓，嚟到呢一間呢就叫做幻樂園。呢間店鋪裏邊買嘅嘢呢就好多元化嘅，例如有精品啊、飾物啊，亦都有書籍嘅。會有一啲日本嘅玩具，有一個架呢就叫粵語專區，咁呢就有好多經典嘅 CD，例如有梁詠琪啊、Twins 啊，或者係蕭亞軒咁樣。再轉入去呢，就係一個小小嘅咖啡店。上幾級樓梯呢，呢度可以話係用餐區，亦都可以話係閱讀區，設有卡位。亦都設有呢長凳呢，可以望到呢出邊嘅風景。旁邊呢有門可以推出去散步。沿路行過去呢，就係連接住商場嘅南區。通過天橋呢，我哋嚟到商場嘅另一個區域，見到呢有小丑扭波波送俾小朋友。呢一邊嘅裝修呢，就比較色彩繽紛一啲，屬於呢比較親切嘅區域。
會見到呢香港分店所餘無幾嘅玩具反斗城。門口呢有兩隻變形金剛，吸引咗呢非常多小朋友圍觀，就連大朋友呢都睇到眼都唔眨。呢度呢有兩間足球嘅店鋪進駐，分別呢就係利物浦同埋曼城。有呢個小小嘅足球區域呢，可以俾小朋友玩下。除咗外國品牌呢，亦都有唔少內地嘅品牌，例如呢一間文獻呢，就係做香水嘅。除此之外呢，仲有呢一間玉建，係賣洗頭水啊、沐浴露啊、hand cream 咁嘅，由上海製造。咁呢，佢設有洗手盤嘅，大家可以即時試下。咁我就試咗嗰隻有林森嘅沐浴露，咁就都幾香嘅，所以我就買咗。咁價錢呢，就係149蚊，容量呢，就係300ml。近門口嘅位置呢，有一間單車鋪，可以有一個呢免費嘅5分鐘體驗，所以呢，吸引咗好多小朋友喺度玩。同層呢，有唔少嘅小食店，例如有大家熟悉嘅 Manner Coffee 啦、霸王茶姬。我呢，就試咗呢一間小舞兔，有多款口味嘅雪糕，價錢呢，單球係由30幾蚊至到50幾蚊不等，室內同室外呢，都會有座位。我試咗呢鐵觀音味，價錢呢係45蚊人民幣，咁我覺得個茶香呢就唔係幾夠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行出去室外嘅市集睇下。室外呢，有啲木屋仔嘅小商店，亦都有美食車，會有一啲凳同埋太陽傘可以俾大家休息下。旁邊嘅樹木呢都打理得幾好。園林嗰邊呢會有一個動漫嘅活動，咁但係暫時就未開幕。再過啲呢，有啲非官方嘅車仔檔。價錢呢就一定會比商場嗰邊呢相宜一啲，咁會有生果、有漢堡包，亦都有腸仔。再行出去呢，就係海濱長廊，咁喺嗰度呢散下步都幾舒服嘅。到咗夜晚呢，成個商場着咗燈呢，其實個氣氛呢更加之好。K11商場呢嘅外形呢就好似一隻大郵輪咁樣，就連佢側邊呢個地鐵站出口呢，都係要同佢呢用同一個色通。咁我哋呢就會沿住呢個咁靚嘅地鐵站離開啦。咁今條嘅影片呢，亦都分享到呢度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